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天父啊，你係一位好慈悲嘅天主。今日我哋特別為11月26號大埔宏福縣火災嘅居民祈禱。有啲人喺火災入邊受咗好大驚嚇，有啲家庭失去咗摯愛嘅人。天父啊，我哋求你憐憫佢哋，求你接納所有喺意外入邊離開我哋嘅人，讓佢哋喺你嘅懷抱入邊得到安息。天父啊，求你醫治受傷嘅人，喺痛苦同恐懼入邊，俾佢哋感受到你嘅安慰。求你撫摸每一個傷心嘅心，帶俾佢哋力量，等佢哋可以慢慢重新企返起身。天父啊，我哋知道人係好軟弱嘅，但我哋相信你嘅慈悲比一切都大。求你親自抹乾大家嘅眼淚，陪住大家喺黑暗入邊等候你嘅光。我哋一齊祈禱。慈悲嘅主，我哋為受火災困擾嘅大埔宏福縣居民祈禱，懇切求你施恩憐憫所有亡者，賜佢哋安息。懇求你醫治所有傷者，讓佢哋喺痛苦中得到你安慰。懇求你撫慰所有災民，俾佢哋哀傷過後重新振作。我哋喺災難前相當軟弱無力，求你憐憫我哋，親自撫平我哋受傷嘅心靈，拭去眾人嘅眼淚，陪伴我哋喺黑暗中靜待你嘅救援。聖母媽媽，求你為我哋每一個小朋友同大朋友轉求，願我哋祈禱上達於你，因主耶穌基督之名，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。亞孟。進教之佑，為我等祈。聖母瑪利亞，為我等祈。